呢間嘢咧吹到好行啊！咁你同你老公咧，千祈唔好去食。講真，好難食，同埋好污糟嘅。我日日喺度食飯，我知嘅。而家搞到我冇得喺度食飯，真係好難食啊！成個social media 都係，不過我冇興趣，亦都冇撳入去睇過任何一個關於佢嘅食評。點解你好難食，你都日日去食嘅？嗰度我有得蛇啊嘛，冇人理啊嘛，初初冇人嘅，咁唔使食而俾人趕走啊嘛。但係而家搞到我坐都冇得坐啊嘛。我食過又食過粟嘅，又食過肚屙嘅，因為之前我老細轉咗手啊嘛，輸到走咗佬啊嘛，至轉咗邊呢兩條友，跟住呢兩條友就應該揾人喺嗰個 trip 度係咁掟上去，話佢掂，咁佢爆咗個額嚟洗版咯，咁嗰啲茂利咪跟住入嚟咯。琴日洗咗版噶啦，琴日都冇人，今日就逼爆啦。講真，真係好難食嘅嗰對嘢。